仲有啲咩補充？我講一件我講多件關於我喺香港以前屋企嘅事啊。好啊，好嘛？好啊。咁嗰陣時我就住北角，喺舊港巴即係維修站上面，知唔知邊度啊？唔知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咦，你都嗰邊？你再講詳細啲可唔可以？雞 X 台嗰度。係啊，出巴講咗啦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。咁嗰陣時候，咁我嗰陣時好細，嗰陣時其實我啱啱出世冇幾耐嘅啫。咁件事咧就係我屋企人話翻俾我聽嘅。咁平時我都唔中意講人哋講俾我聽嗰啲鬼故，因為我唔知道係真定假。咁但係咧呢個咧，我爹哋都有認證過。咁我爹哋咧就係好唔會講鬼啊神啊呢啲嘢嘅。咁佢都講咧，我都應該係覺得係唔會係假到去邊噶啦。咁我哋住嗰間屋咧，就我嗰陣時係 BB 嚟嘅啫。都未識爬，未識成嘅。咁就話就係我媽有陣時候咧，就擺低我喺房嗰度啦，就喺嗰啲 BB 床入邊。咁佢去廚房嗰度整嘢啊咁樣。咁咧佢突然間會聽到我喊啦，咁跟住入房咧就會見到我喺地下嗰度嘅。咁你知 BB 床好高噶嘛？咁我又未識反身，我都未識，咁應該又爬唔到出嚟嘅。但我又冇傷冇成嘅喎，咁啊淨係放咗喺地下嗰度喊緊。咁咧亦都見到，即係我家姐佢哋咧就大我都7、8年嘅。咁我兩個家姐喺廳嗰度即係做功課嗰陣時候咧，咁有陣時候佢個眼尾會見到喺個牆嗰度有啲影，即係有個影喺度咁樣蕩下咁樣。咁亦都有陣時候咧見到喺個窗嘅出面咧有個影喺度蕩下咁樣嘅。有冇話男定女咁樣？知唔知？佢哋嗰陣時就唔係好清楚。咁至於我哥咧，佢就瞓嗰間房咧，就即係都好細下嘅啫。咁一張床啦，咁床尾嗰度咧就有張書台咁樣嘅。咁佢咧就耐唔耐咧，佢又會有即係俾個扎醒咧，佢又會見到有個女人托住個頭嘅影啊，托住個頭喺嗰張書台嗰度嘅。咁就跟住佢會即係掙扎好耐啦。咁跟住一彈翻起身咧，就唔見咗噶啦個影就。咁呢個影成日都抱住你屋企噶，即係話。係啊。咁之後咧，我會講俾你聽點解佢會喺度噶啦。咁有一趟咧，就我阿爸就頸渴，就去即係行咗出去廚房嗰度。咁諗住斟水飲，咁就見到我哥咧喺度熬緊嗰啲窗花，好似想跳出去咁樣，係咁熬啊。咁就我爸唔知佢咩事啦，就餵佢啦。咁就都冇我哥都冇轉身冇成，冇聽佢講。咁直至到我爸攬住佢，即係搭翻去地下嗰度，我哥先醒。咁問佢咩事？咁我哥唔知啊咁樣。咁佢中意係夢遊嗰啲嘢。咁但係即係得過一次之後都冇事噶啦。都話都相當危險喎，都如果咁講。係啊，咁即係好彩有個窗花喺度咯。咁後尾我爸就諗住放咗個單位出嚟啦。咁即係繼 X 台嗰度都係一個中上嘅屋苑嚟嘅嗰陣時候。咁所以都比較上貴。咁佢放出去咧就係放平咗少少出去嘅。咁啱咧，我爸公司咧有個夥計咧就啱啱結婚。咁啊冇乜錢，咁啊想買間屋，咁見到我爸放嗰間屋出嚟平啲啦，咁啊想買，咁我爸同佢講話：你唔好買嗰間嘢污糟嘅，有啲污糟嘢。咁佢話：我唔信呢啲嘢，我哋係其實教徒嚟嘅，我哋唔相信呢啲嘢嘅。咁所以你賣俾我啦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啊咁樣。咁我爸話：咁既然係咁，算啦，咁你唔信啦即係。係你唔信，咁你係伙計，咁係平過市價，我咪當係益你咁樣咯。講咗俾你聽啦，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放咗俾佢。咁頭幾個禮拜都冇事噶佢。咁就直至到有一晚咧，突然之間咧，佢老婆就熬醒佢。老公起身啦，我啲朋友嚟啦，快啲出去招呼佢啦，咁樣。咁佢老公咧就以為佢即係發開口望冇理佢。咁啊，繼續瞓啦咁樣。咁第二晚都係咁樣。咁佢出去睇下係咪有賊啊，定還是有啲咩嘢啦？咁出到去睇下冇嘢嘅。咁第三晚都係咁樣，都係熬醒。咁佢知可能係有事啦咁樣。咁咁啱咧嘅第二日咧，咁係公司春茗。咁佢咧就同佢個一齊坐嘅同事講啦，話喂，
咁樣我買間屋嗰陣時咧，我即係我爹哋咧就話過俾佢聽話有污糟嘢，咁唔知點好啊而家咁樣，咁佢又話，咁佢又除咗個佛出嚟，玉佛嚟嘅。呢個咧開咗光玉佛係大陸啲大師開個佛開個光嘅，咁你放咗喺個枕頭底嘅下面啦，咁樣咁可能會幫到你太太咁樣。咁佢嗰晚咧翻到去咧就放咗喺個枕頭底嗰度，咁咧就當晚一都係咁樣熬醒佢老公，咁啊老公起身啊，快啲出嚟招呼我啲朋友啦，就嚟齊晒啦咁樣。咁突然之間咧就嗰個老婆咧就好似發晒癲咁樣，喺度打佢老公，話點解你做咩攞棍出嚟毆走晒我啲朋友啊？你會趕走晒我啲朋友，啲朋友嚟探我噶嘛？咁樣，咁佢個老公就驚啊！咁個老婆咧就即係好似好虛脱咁樣，突然之間暈咗，咁啊送咗去醫院，咁啊醫生 check 過晒所有嘢，就話冇事。就可能佢精神緊張過度，咁所以就暈咗啫，咁冇乜嘢，叫佢即係俾啲藥俾佢，俾多安眠藥俾佢食，叫佢即係翻屋企啦咁樣。係啊。咁跟住佢個老婆咧就一直都冇好過㗎，即係暈咗之後咧，即係好似迷迷惘惘咁樣。咁直至到再隔多2-3個禮拜咧，就個人佢唔食嘢唔食啊，好消瘦，話冇胃口，唔食，好消瘦。咁即係送去醫院。咁跟住咧入到醫院咧，個醫生再驗就話佢係子宮癌末期，已經冇得係啊，不嬲都冇事噶。個醫生即係之前3個禮拜都入過醫院話冇事啊。咁跟住就話盲腸炎子宮癌末期冇得醫啦咁樣，跟住就再過幾日就過咗身啦。吓，咁快脆？係啊。咁好啦。完未先？未。我再講啦。咁跟住咧，佢最尾咧，佢都嗰個先生咧，都揾咗個師傅嚟即係作法咁樣啦。係啊。咁即係我唔知佢點解唔用翻佢自己宗教，總之佢揾咗個法師，即係因為我爸佢話翻俾我爸聽。可能佢信咗啦，已經覺得唔對路。可能係啦，即係咁嘅事喎，咁都唔信係咪？係啦。咁佢揾個法師，咁個法師做完法之後咧，就去問個法師點解會咁樣。咁佢個法師又話咧，即係因為嗰陣時應該係70年代，我哋即係搬走嗰陣時應該係70年代啦。咁佢嗰陣時應該計 X 台就係60年代尾嗰陣時起嘅。咁佢又話嗰度嗰陣時候咧就有個有錢公仔公子姓蕭嘅，叫蕭公子，個個都叫佢。咁個蕭公子咧，佢其實好有錢嘅。咁嗰間屋咧就係佢私下買翻落嚟，就收埋一個女仔。咁個女仔咧，佢係未結婚嘅，咁但係咧，因為個女仔咧係窮緊人家，咁個蕭公子屋企人咧就唔俾佢哋喺埋一齊，咁所以咧佢就收埋咗個女仔喺嗰間屋嗰度，咁就直至到有一日咧個女仔頂唔順，就吊頸喺屋企嗰度，喺個廳嗰度吊頸死咗，咁所以咧就靈驗咗，即係我家姐有陣時喺個牆嗰度見到有人喺度蕩下咁樣。哇！好在你哋冇事喎，真係。如果咁講，諗翻轉頭，我哋就咁跟住我再講埋啦。就跟住咧，嗰個蕭公子咧有一日咧，就即係見咗幾日都冇上去。咁嗰陣時冇電，即係冇手提電話嗰啲咁嘅嘢噶嘛。咁啊，見佢打電話冇人聽，咁啊隔幾日就上咗去。一開道門就見到佢個女朋友就吊咗喺度啦。咁啊激動之下咧，就喺個窗口個跳咗出去啦。即係又變埋雙重凶宅啦，即係話。係啦，雙重凶宅咁就搞過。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但係你哋點解會 ？OK，你講埋先，冇，咁聽講之後咧，嗰個男人就都冇搬走喎。之後發生咗呢啲事，咁個師傅都同佢講話冇事㗎呢度，你可以繼續喺度住。咁佢真係繼續喺度住。咁之後咧就聽講佢就炒股票就冚聲發達，就發咗。再過幾年就搬大屋買走咗啦。咁奇換走咗個人命之後，又俾翻啲嘢你咁啊？我唔清楚啦。咁佢我就知道我阿爸就同佢講話發咗達之後就炒股票。哇，好過山車喎！成件事我覺得係咪先？都幾㗎。喂，但係問題你爸爸點會買到呢間屋咧？當初有咁我就唔知喎。嗰陣時候我又冇問佢點解會得。我諗佢平時就咁買咯。我諗佢係
唔係上手嚟嘅，係我諗上一兩手嘅。即係唔係直接話接住個空宅嗰個，應該就唔係係啦，係啦，因為嗰陣時候嗰陣時係70年代中，咁如果係嗰件事發生，應該係70年代頭，咁我諗都應該隔咗1-2年，可能有1-2手嘅啦，應該係。哦，哇！我應該係我爸應該都係經紀就咁買咁樣嘅。而家仲有㗎嘛？呢個咩台嘅地方仲有冇㗎？繼 X 台應該有，因為我喺加拿大咁多年，我 Uncle 知唔知啊？而家我聽講應該有㗎嘛，都仲有嘅。咁之後都仲有呢個單位嘅喎。如果咁樣講，係嘛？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喎。哦，喂，多謝提供咗呢一個個案俾我哋知喎，真係都幾驚嚇喎，真係啊！即係當中牽涉咗好多又係嗰啲空宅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原來又有一個反高潮啊！竟然間俾翻啲好嘢你咁樣，就好少聽過呢啲咁樣情況發生啊！唔知點解啦嚇呢樣嘢咁樣。